沒什麼經得起苦楚，轉折變化不怕多。恨什麼真心去愛過，不要計較怎結果。怕什麼皮膚都擦過，還有心中的烈火。至少我看到特別多風景沒白白錯過。也出天空這樣藍，煙花聚集亦燦爛，是短暫也燦爛。我們受傷，我們也將風浪打造夢想，希望我的人生沒遺憾。魏生，記者同攝影師嚟咗啦，歡迎歡迎。魏主席你好，恭喜華捷車廠入選最優秀企業之一。多謝你哋雜誌上面訪問係真啦，嚟，我帶你哋參觀下。華捷作為一間國內嘅民企，能夠發展到喺香港成功上市，的確係唔簡單嘅。所以喺決策同埋管治方面，係需要大量嘅信心同埋魄力。華捷借殼上市，迅速得到資本嘅擴大，可以話係做到企業嘅高效率運作、低成本擴張。唔好意思，做還做，安全最重要。買一條鞋帶攝咗入去機器度，咁就麻煩啦。唔該你，魏生。唔使。上下一心係我哋華捷嘅精神嚟。呢邊啊。講埋打戲係咪早排好㗎？扮咩親民啊？戲嚟嘅啫。華三冇理由唔知呢條友城府咁深㗎啦。錯。魏先生啊，呢次華捷能夠當選為最優秀企業之一，其實係兩位華先生喺佢哋做主席同廠長嗰陣累積落嚟。而呢一次魏先生你能夠得到華先生佢嘅垂青，當選為接班人接受呢個榮譽，你一定喺華先生身上學識咗唔少嘢㗎啦。其實係兩位華先生喺佢哋領導時代已經為咗華捷播下咗成功嘅種子。咁當你喺接班之後，你打算點樣繼續培育呢？我會進行全面嘅革新，因為我認為企業只有改革先會有新嘅氣象。我努力促成華捷喺香港上市，就係希望華捷迅速提升高檔次汽車形象，同時進軍海外市場。我會帶領華捷進入新嘅紀元。我哋走咗幾個月，華捷發生咁多事，而家阿爸連主席位都讓埋俾永標，我真係點都諗唔明。我哋翻去問清楚件事係點先啦，唔好咁嬲住嚇。我哋今次翻嚟就要問清楚，佢到底諗緊乜？對鞋硬係好似有啲生到硬住對腳唔舒服咁。係有生硬腳，係個心有啲嘢硬住咁啫。其實你唔使擔心嘅，今晚唔會有各大風上嘅。咁係啊嘛，呢頭明明阿振邦話同阿秀峰翻嚟，啊你又叫埋個青瑜同阿永標一齊嚟，咁你唔係唔聽見阿振邦電話度點鬧個永標㗎啦？我真係驚到佢哋見到面之後啊！嘈起交添，大家一家人嘅，唔通一世唔見面咩？咁啊係，手心又係肉，手背又係肉。如果真係嘈起上嚟，都唔知幫邊個。
一係打電話叫阿清月同阿永標唔好上嚟住啦。避得時唔避得勢啊！你知唔知道？呢度係08年奧運馬術比賽場地。唔係啊嘛，呢個環境咁舒服咁靚，做咩要改做咩比賽場地啫？聽講呢度嘅改建工程同埋設計一定要配合環保，仲要就地利用呢啲天然植物同埋草地，將啲設施融入大自然嘅生態，咁樣嘅環境先可以產生和諧。同樣，一家人如果要和諧相處，我哋就要學習點樣包容唔同意見嘅人。與其避而不見，不如我哋學習下點樣相處好啦。你梗係呢一排嚟呢度散步多咗，胸襟開闊咗，同呢度嘅大自然環境融為一體。小姐，歡迎。梅姐，家姐，陳波，坐啊。清如啊 ，BB 預產期幾時啊？大概出年4、5月到啦。係咧，華捷汽車喺中東嗰邊都賣得唔錯嗬。你哋都好辛苦啦。你老公辛苦啲，都唔知做咗幾多嘢先坐到主席個位。我諗當日份和解協議書，你唔記得晒㗎啦。我坐呢個位係阿爸嘅意思，你好唔滿意阿爸嘅決定啊？唔好攞阿爸嚟大話。永標啊，應承我嘅咩？一家人要和和氣氣。阿爸，阿爸，難得阿振邦同埋阿秀峰翻嚟食飯，大家要開開心心啊嘛。係咯，一個就係做爹哋啦，你啊就係做人舅父噶啦，兩個人講多啲恭喜嘅説話仲好啦。阿梅啊，開得飯啊！哦。你哋大家坐低。秀峰，你當日同阿永標定下咗和解協議，指明我哋華捷要由華家嘅人嚟到管理。永標亦都算係我哋華家嘅人，所以我將個主席位讓咗俾佢。我希望你唔好介意。阿爸，點解你要咁做啊？係阿爸自願退落嚟，阿爸唔願意做嘅嘢，冇人可以逼我。自從我身體打咗場大仗之後，差咗好多，我亦都冇辦法唔認老。我勉強撐落去，對我自己、對華捷都冇好處。既然阿永標有能力，點解我唔俾個機會試下呢？或者佢做得比我更加好呢？所以你哋亦都唔需要諗到咁複雜。阿爸得，你要俾個機會你姐夫，你要相信佢，佢有能力同埋有心搞好華捷。而且你家姐有咗 BB， 我相信阿永標會為個 BB 立個好榜樣，係嘛？當然啦。飲杯水先啦。阿爸不嬲都係做嘢先有精神嘅人，點忽然之間認老退休，我點都唔信。但係睇阿爸佢又唔似俾人逼喎，可能係佢身體。因為最衰都係撞傷阿爸嗰個司機。如果唔係，佢唔會輕易讓咗位俾倪永標。自己又衰，阿爸最需要我嘅時候，我走咗去中東。今次既然翻咗嚟，我真係唔應該走。秀峰啊，我知你講過唔想翻香港，但係如果你真係想留喺度，我都會支持你。多謝老婆。
振邦，你要相信你阿爸，佢作出咁樣嘅決定，自然有佢個道理。二叔你都支持阿爸咁做，阿爸就話因為身體問題唔想撐落去，但係二叔你嘅立場不嬲都咁堅定。而家魏永標嘅野心大到好似想將成間華資吞咗，唔係二叔你都怕咗佢嘛？我阿爸辭啫，只不過向介強嘅家人有個交代，並唔係向任何人屈服。但係一直以嚟華家上下一心，堅持要保住華捷，都係為咗實踐中國人造車嘅夢想。但係而家呢？而家我哋雖然離開咗華捷，但係華捷依然喺度生產自主品牌嘅轎車。中國人嘅造車夢已經實現咗，有冇華家已經唔重要。但我信唔過魏永標啊！佢份不嬲都見利忘義，隨時都有可能將華捷賣俾外國車廠都唔定。你可以唔相信永標，但係應該相信你阿爸同二叔，係咪啊？振邦，算啦，振邦，我哋尊重二叔嘅決定。嚟，過嚟食餃子啦！哦，嚟啦，行啦，去食餃子。嚟，快啲嚟！大家自己人使乜咁客氣啊？邊係咧？呢啲不過家常便飯啫。等我筆。係咧，振邦、秀峰啊，其他啲香港人係咪都好似你哋咁中意食北京水餃？其實水餃啊、餃子啊、抄手全部都差唔多嘅啫，係中國人都中意食㗎啦。咁炳儀個爸爸係咪都中意食㗎？炳儀嘅爸爸？真係啊？你自己講啊！我要同炳儀結婚啊！真㗎？真㗎？恭喜你哋啊！恭喜晒啊！呢個咩地方嚟㗎？轉來轉去。爸，呢度係北京嗰啲胡同嚟㗎，嚟入去。真係冤家路窄。炳儀，世伯，世伯，我祝福你同振文。多謝。我都係啊，祝福你哋。咁我都祝你哋白頭到老。出完未啊？我等到變化石㗎啦。唔好意思啊，我都係上去先啊，遲啲再傾啊。阿爸，我睇過啲專家嘅研究咧，話男人都有更年期㗎。嗱，我唔係無啦啦喺度發神經嘅。阿爸係擔心你再次揀咗個男人嫁錯郎，又傷心多一次啫。阿爸，第一，振文係絕咗種嘅好男人；第二，以前還以前，而家還而家啊嘛，個結果點會一樣嘅啫？總之你放心啦，我今次冇揀錯㗎啦。你真係咁肯定？梗係啦。唔係啦。一陣見埋未來親家先知。炳儀嚟咗啦！你翻嚟啦。世伯你好，等我嚟介紹啊。佢係我公公、我婆婆、我阿爸，呢位係炳儀嘅爸爸。方先生你好，華生你好。啊你好。你好，你好。啊請入去坐啦。係咯，請入去。請入去。坐。你阿爸嘅面色咁難睇。冇嘢，我諗佢坐唔慣飛機，有啲暈浪啫，冇事。方先生，你都辛苦啦。華生，嗱，我哋香港人習慣，唔該，就係男家向女家提親，邊處有人調翻轉頭，要女家走上門傾婚事，仲要山長水遠，搭3個鐘頭飛機上嚟嘅。阿爸，咁人哋外公外婆一把年紀咯，唔通要佢哋咁頻撲落香港咩？我哋都知道係唔啱你數嘅，真係唔好意思啊。問題唔止咁㗎，嗱，佢哋兩個人，一個北京人，一個香港人，大家生活習慣都唔同嘅，將來難免會有拗撬嘅喎。阿爸，你放心啦，呢啲事我哋自己會處理㗎嘛，係咪？我哋都係講翻婚禮嘅事咯，好嘛？阿華生，嗱，既然我哋大家就嚟做埋親家啦，你唔好怪我有嗰句講嗰句。嗱，佢今次上嚟咧就係嫁女，唔係賣女。我哋香港啲廣東人咧就好講傳統嘅，擺酒就少不免㗎啦。我喺香港元朗間酒家咧就寫咗啲菜單，你睇下啱唔啱食？誒，你哋咪已經喺北京訂咗飯店啦咩？哦，方世伯係咁嘅，因為我哋親戚朋友都喺北京，所以諗住喺北京度辦喜事啦。咁我哋啲親戚朋友咧
佢哋全部都喺香港嘅喎。一係咁啦，喺香港都擺翻幾圍，咁就得嘅。請佢哋飲杯喜酒係應該嘅，我哋兩邊擺，好唔好？啊？阿炳兒啊，咁你哋買咗樓未啊？最好就喺屋企附近，咁啊可以日日翻嚟食飯，有啖湯飲下嘛嚇。方世伯，呢排我睇咗幾個樓盤，發現附近都有個幾好嘅，諗住叫你幫下眼，之後我就去落訂金。呢度？你哋諗住喺北京住？哎呀，爸，你坐低先啦。咁我同振文喺北京呢度搞汽車銷售店，咁梗係喺北京住啦。第日你有咗細路仔，我哋可以幫你湊添㗎。結婚又喺北京，做嘢又喺北京，住又喺北京，連生細路都喺北京。點解樣樣嘢都做晒佢哋男家㗎？嚇！本來我哋炳兒咧就做得好好地，揾錢係多過阿振文嘅嚇。親戚朋友又喺晒香港，而家要佢抌低晒所有嘅嘢唔理，係跟阿振文。你哋有冇為佢諗過㗎？香港嘅女仔都好矜貴㗎，以心比己啊！如果阿振文啊跟阿炳兒攞喺香港咩都唔理啊，咁你哋係點啊？阿爸，你做咩講埋晒啲咁嘅嘢啫？方世伯，呢度有啲焗啊，不如我哋出去行下。世伯，我叫你嚟唔係飲酒㗎，你唔好飲咁多啦。我真係好唔捨得佢搞到咁遠，有時掛住佢想望佢一眼都唔得，感覺就好似冇咗個女咁。你知唔知香港女仔好黐家？人哋嫁女咧就多咗個半邊仔，我咧就連個女都冇埋。你未做過人阿爸，你唔會明嘅。阿爸，唔好再飲啦！唔好理我啦，你都嫁到北京咁遠啦，以後都唔會理阿爸噶啦你。爸，你唔好咁講啦，我知你唔捨得我，其實我都好唔捨得你同嫲嫲噶。乖女。世伯、炳兒，你哋唔好難過啦。我決定咗，我同炳兒結婚之後就喺香港生活，咁你哋就唔會分開啊。你唔好喺度下巴輕輕喎，你個仔就快出世嘅，你捨得等得佢唔理啊？我個仔？阿爸係話你間汽車銷售店啊。冇嘢嘅，聽我同拉叔講，我退出。唔得，間汽車銷售店係你嘅事業嚟噶嘛，你嘥咗咁多心機，點可以中途放棄嘅咧？如果你放棄咗，就喺香港由頭嚟過，重新創業。嗱，唔好話我嚇你，分分鐘要10年8年先見到成績，條路好難行噶。你諗清諗楚先好啊，僆仔。唔緊要啊，我仲咁後生，事業冇咗可以再嚟過。親人冇咗，就會成世都後悔。我知你同嫲嫲都好錫炳兒，炳兒亦都好錫你哋。我真係好唔想見到你哋分開。炳兒，嫁俾我。做男人為咗老婆，為咗屋企，就算前路點崎嶇，我都捱得過。總有一日，我要俾你過好日子。你真係咁諗？世伯。我係真心想同炳兒一齊嘅，無論喺咩時候、咩地方，我都會照顧好佢。等將來我有咗能力，我都會照顧好你同嫲嫲。我講得出，做得到。我聽日就同拉叔辭職。女。振文真係將你擺喺第一位，呢個男人靠得住，你冇揀錯。振文，我絕對放心將炳兒交俾你，你唔使辭職落香港，
女啊，阿爸今日好開心，你都要陪阿爸飲杯啊！細爸，嚟，乾杯！乾杯！林總，誒，新聞，我今日專登嚟派帖俾你㗎。恭喜晒喎！你嘅第一日子，我人唔到你一定到嘅。係咧，邊有日子啊？哦，原來你間係一小豆店開張，等我仲以為啊。不過唔緊要啊，一樣值得恭喜嘅。我都話咗啦，有實力嘅人一定跑得出嘅。多謝。既然林總咁有眼光，我唯有好事成雙。整蠱我？家強啊，你大佬啊好威水啊！佢做咗主席冇幾耐啫嘛，華捷就獲選最佳企業獎啦。等我讀俾家強聽。呢度。你大佬同記者咁樣講啊，我唔單止多謝我老婆支持，我仲好感激我細佬，佢幫我出賽，出咗好多力。顧住咧，記者話咧，講到呢度咧就眼濕濕。講緊邊個啊？講緊你啊！雜誌都出咗啦。叻仔喎嚇！你哋睇清楚內容先啦，入邊80%都係褒獎前主席嘅功勞，講我都唔夠100字。唔緊要㗎，虛榮嘅嘢咧，過眼雲煙嚟嘅啫，最緊要做嘢踏實。係啊，你哋有成績啊，大把記者同你做訪問啊。係啊，阿爸阿媽，你翻去先啦，我陪家強得啦。好啦，都好嚇。你都唔好咁粗魯啦嚇。走啦，拜拜。家強，你信我，阿哥唔會俾你白白犧牲。我而家做咗華捷嘅主席，你即係話華文漢嘅年代已經過去，跟住落嚟就係我嘅天下。我要證明俾華文漢睇，佢做唔到嘅，我都會做得到。為咗提升華捷品牌嘅檔次，同埋開拓外國嘅市場，我動議車廠開始研發豪華房車。第一部車款將會命名為標揚，係標誌住華捷突飛猛進。聽落就幾吸引啦，個名唔錯啊，夠氣勢。不過都要有實際至得。開拓標揚，除咗係確立華捷高檔次品牌形象之外，連帶其他車款都可以提升價格。咁到時車廠嘅利潤將為而家嘅2倍。呢個構思，文漢卿以前已經同我哋提過。不過華捷一向都係生產開中檔車，霎時間研發豪華汽車，恐怕呢個人才啊、技術啊、資源各方面未必配合得到。文漢卿，你點睇？汽車要打入國際市場，尤其是一啲先進國家，就一定要符合歐美嘅安全標準。以我哋華捷而家研發嘅水平，起碼要多幾年先得。我打算喺外國揾一啲呢方面嘅專家，成立一個小組，加快研發嘅進度。我可以保證，標揚喺半年之內一定研發成功，並且通過安全測試 NCAP 嘅標準。咁好啊！如果可以符合國際嘅安全標準，我都唔反對。喂，大生，張以文質你睇唔睇得明啊？佢又話我哋車廠今年下半年咧要全力生產自己研發嘅豪華房車，叫做標揚，要我哋大家準備好加班，仲要全力支持佢喎。研發豪華轎車係我哋廠專長咩？嚇？係咯，以前華先生都淨係主張生產中檔車啫嘛。我都擔心突然間咁急進咧，我哋技術上嗰方面係配合唔到㗎。既然董事局都已經通過咗，我哋唯有盡力而為啦。善善，你係幾時轉態去咗聖危嗰邊㗎嚇？我邊有啊？我只係向好嗰方面諗，希望呢個計劃成功之後，大家可以加薪升職啫嘛。咧，仲未咁寫嘅？寫係咁樣寫啫，但係都要睇情形㗎嘛。咁點掂啊？有冇搞錯啊？咁急進研發豪華房車，達唔到安全標準，後果好嚴重㗎。咁有冇風險？有風險知難而退都唔緊要啊，最怕倪生貪勝不知輸，拖冧車廠咋。大家冷靜啲先。就係呢
咁嚴重㗎。如果試過唔得嘅話，董事局會叫停㗎。我話而家應該就叫停啊！邊個叫停？你叫停啊？我只不過講出事實，為車廠好，為大家好啫。而家幾時到你喺度散播謠言啊？以前兩位華山主理車廠嘅時候，都研究過豪華房車嘅問題，都認為應該累積足夠嘅技術同埋經驗先至實行㗎。你唔使再講，你而家已經被解僱，翻嚟執嘢走。華小姐，標陽嘅初步設計概念圖畫好㗎啦，你睇下。啊，華小姐，華小姐。嚇！sorry。唔緊要，唔緊要，唔緊要，我整翻乾佢啦，唔緊要。唔好意思。做咩咁論盡啊？諗咩諗到入晒神咁嘅？冇諗咁多啦，收工啦。今晚想食咩？英彪啊，聽講你炒咗志明。係啊。志明跟咗華家咁多年，一直都盡職盡責，佢對華家好忠心㗎。你因為咁小事炒咗佢，我覺得好不近人情。今次絕對唔係一件小事嚟㗎。標揚係關乎於車廠未來發展嘅一個龐大計劃，一定要上下一心先可以成功㗎。就係因為佢同華家嘅關係咁密切，佢而家係車廠亂咁發表一啲反對意見，亂晒軍心，令到你計劃冇辦法順利進行啊！有咁嚴重咩？我係新任主席，我提出一個咁龐大嘅計劃，連班董事都對標揚寄望好大，要完成呢個計劃，一定要立場堅定，樹立不言服眾。係，志明的確係一個人才，但係大家理念唔同，先冇辦法一齊做嘢啫。咁你都可以嘗試下同佢講道理啊，唔使一嚟就做到咁強硬。佢一開始就唔服我呢個主席㗎啦，我點說服佢啫？唔通我係翳佢咯？為大國着想，冇辦法唔放棄佢啦。真係唔抵啊！今日俾人炒咗。唔好咁啦，好快揾到份新工㗎啦。我唔係唔捨得份工啊，我係唔捨得華山咁辛苦建立華捷啊，因為感情第度揾唔翻㗎。你振作啲啦！魏永標炒你啫，我係請翻嚟㗎嘛。你估玩咩？魏永標而家係 CEO 嚟㗎，話請翻就請翻啊！總之係一朝天子一朝臣，現實就咁殘酷㗎啦。華姐係我哋華家嘅心血，唔到佢亂嚟㗎。魏永標，你做乜炒志明啊？呢啲係公司嘅政策。你而家做咗主席，係咪睇邊個唔順眼就去炒邊個？如果你有咩揸持，我連你都可以炒埋。你講乜嘢啊？冇啊，振邦。算啦。你仲喺度扮嘢？算啦，振邦，走啦，好冇？走啦，我哋。振邦啊，你唔好咁衝動啦。振邦啊！我咩都做唔到，我唔應該離開香港去中東。對唔住華家，對唔住阿爸。每次我翻嚟香港，都忍唔住嚟呢度行下，吸下呢度嘅新鮮空氣，個人心情都好啲。你啱啱北京翻嚟，自己未唞夠就嚟陪我行，係咪有啲乜嘢想同我講啊？永標上咗位之後，又搞埋啲唔知咩豪華車，連志明都炒埋。振邦為咗呢件事都同佢嘈過嚟。振邦做咩又咁衝動啊？你唔覺得永標野心越嚟越大，好似冇網管咁咩？我退咗位之後，只係專心我嘅復康治療啫。如果你身體唔係搞成咁，都唔會退落嚟俾永標上位。做咩無端端咁講？都唔係無端端啊！搞到你今日要用拐杖行路，嗰個係我。撞傷你嗰個人都係我。呢件事我一早知道。我知你一早知道。呢件事我一直冇講出嚟，
係因為我唔想影響你同阿振邦嘅感情。我曾經傷害過你媽媽，過去你已經有一段好唔愉快嘅經歷。我只係想你將來可以同阿振邦開開心心咁過日子啫。多謝你阿爸。你肯真心叫我一聲阿爸，我已經好欣慰啦。以前嘅嘢，我哋唔好再提啦。阿爸，咁你知唔知點解我會撞傷你？係因為我發現咗進昌炒窿旗杆嘅事，幕後黑手係倪永標。發生意外嗰晚，我發現到佢哋炒窿旗杆嘅證據，可惜俾佢搶走咗。我揸下車去追截佢，佢為咗阻止我，就喺我架車度做咗手腳，所以我架車先會失控。你車失控就係因為呢一件事。係，我好肯定係佢做。佢為咗逼我退出單官司，咩都做得出。阿爸呢個人真係好危險，你一定要提防佢。你放心，我知道。估唔到永標為咗私利炒作旗杆，而家搞到華哲陷入財政危機。呢個人嘅心術真係得人驚。但係咁多年嚟，我見佢對阿青瑜又的確係個重情嘅人嚟。呢個人善惡都走向兩極嘅，我擔心佢遲早都會失衡。呢個人實在太危險，諗嘢少少都會鑄成大錯。之前永標嘅改裝賽車搞到介強昏迷，我哋可以理解佢嘅求勝心切。之後佢又利用車廠上市嘅機會逼你退位，我哋亦都可以理解佢為咗權力之爭，但係出發點都係為咗華哲好。但係而家呢個人已經開始為咗自己嘅利益，而不惜損害車廠嘅利益，我哋仲可以容忍咩？其實我對呢個人一直都好有保留。再咁樣落去，車廠遲早會俾佢搞冧。不如我哋舉報佢，等佢吸取教訓，及早回頭。唔得㗎，旗杆嗰件事，單憑嘅受封口供係告佢唔入㗎。我哋冇足夠嘅證據，如果採取行動，只會係打草驚蛇。對付呢個人，點解我唔貿貿然出招？就係因為你打壓越大，佢反彈就越大，咁樣後果就不堪設想。你咁優柔寡斷，我驚你養虎為患啫。我哋唔可以養虎為患，但亦都唔可以逼虎跳牆。如果唔係，後患無窮。唉，我一直都希望將呢個人引入正道。大哥，你係為咗青瑜，呢次係我俾佢最後嘅機會。好，咁我哋就放手，等佢搞標揚豪華房車。但係我哋一定要準備好有咩後著。萬一永標變本加厲，我哋仲有董事局呢把雙刃刀去制衡佢。阿爸，咁你約我出嚟咩事啊？聽講你喺北京喐手打永標，係啊，佢真係好過分。做咗主席之後就唔跟阿爸你嗰套，淨係掛住建功立業，搞咩歐洲標準嘅豪華房車，邊個反對去炒邊個，連知名都俾佢炒埋，打唔夠，仲谷住道氣。我最高嘅係自己乜都做唔到咋。谷氣就同阿爸遊下車河，吹下風，消下氣。開車。激動還激動啊！要注意安全，唔好超速駕駛啊！收到。
舒服啲嘛？好啲啦。阿爸，得嚟，睇頭。振邦，你認為標陽豪房呢個計劃唔好啊？行唔通㗎！以我哋而家嘅技術同埋資金，根本就做唔到。唔通你除咗發脾氣之外，你係覺得自己唔可以做任何嘢？阿爸，你連主席個位都讓埋俾佢，我仲可以做啲咩？做人處事眼光要放長遠，放眼望遠，心胸自然廣闊。冇啊！既然你唔認同永標嘅處事方法，點解你唔將你心裏邊負面嘅情緒轉化成為正面嘅動力？唔通除咗標陽之外，你唔可以諗到一個更好嘅計劃咩？我真係冇諗過喎。咁你認為有邊一類型嘅汽車係最適合國內嘅需要？我同志明傾過，經濟型嘅汽車始終都係主要市場。咁你去咗中東咁耐，最大嘅感受有乜嘢？油價高企，產油國就發到叭叭聲，但係汽車用家就叫苦連天。你有咁嘅體會就好啦。其實你而家思維應該向住呢個方向去思考一下國際嘅大趨勢同埋中國嘅國情，去研發一架適合內地用家嘅汽車。但係，就算真係俾我諗到做咩車，魏永標好似同我有仇咁，佢實唔會批㗎喎。華捷唔係永標一個人話事嘅，係成個董事局去操縱嘅。只要你嘅計劃係可行嘅，係出色嘅，係可以幫車廠賺錢嘅，你就可以得到董事局通過。到時你就可以用翻你自己嘅人，你亦都可以令到永標知道其實有其他選擇嘅。阿爸，多謝你提點我，我一定要好好地研究新計劃，用積極嘅態度將車廠搭正路。其實種盆栽呢樣嘢咧，我哋翻嚟啦，媽。阿爸，咁咪要你擔心，對唔住啊。點啊？你好啲未啊？阿爸幫我打咗啲強心針，冇事啦。阿媽，我箱雜物擺咗喺邊啊？嗰啲汽車研究資料好重要㗎。響2樓嘅蘋果箱度啫嘛。你幫我揾啦，我趕住用啊，嚟啦。你真係嘅。阿爸，你同振邦講咗啲咩嚟啊？點解翻到嚟成個開朗晒嘅？講咗一啲阿爸應該講嘅嘢。你對魏永標已經有一套部署。阿爸，如果你唔係非不得已，你都唔會用強硬嘅手腕，因為佢始終係你嘅女婿。就正如我係華家新抱一樣。今日我得到湛恩、文雄同埋你嘅諒解，我喺你身上邊學識咗包容。原來人與人之間係需要互相包容、互相體諒，咁樣先至可以建立一個好嘅人際關係，咁樣人生先至有意義。所以正如你所講，唔係非不得已，唔係非不得已，
我係唔想將一個人趕入絕路。我一直懷有一個希望，希望佢有一日能夠融入我哋華家大家庭。資金嘅調配、人手嘅資源、零件嘅供應、裝嵌嘅設備，全部都要重組。目的係要標揚準時研發成功。整個計劃大概耗資10億度。李生，華振邦先生要我嚟問你，佢話等2個鐘，問你幾時會見佢喎？振邦肯等咁耐，可能有緊要事咧。你抽啲時間見下佢。 OK， 請佢入嚟。知道。唔好意思，阻住咁多位。有咩快啲講啊！我俾10分鐘時間你。我唔使，5分鐘夠。基於未來油價長期高企，同埋駕駛者想慳有錢嘅心理，仲有符合國家提出環保節能大方向，所以我相信汽車業嘅趨勢將會進入環保節能嘅年代。所以我構思咗一款名為遠景嘅節能汽車，將耗油量同排出嘅廢氣減到最低，希望可以做到低油低氣、高馬力。天馬行空，不切實際。唔係冇可能。我哋可以參照風車發電嘅原理，將電能注入電池，由電力去輔助所耗嘅汽油，咁就可以達到慳油環保效果。當然，時間未到啊。遠見呢個計劃咁有創意，值得考慮啊！仲完全符合歐盟標準嘅步伐添。我都係咁諗。遠景唔單止可以同國際接軌，仲會標揚嘅豪華房車更加經濟，更符合國情。如果研發到嘅都冇壞嘅，咁你真係批准？唔好開心住。而家車廠全力研發緊標揚，資源同埋人手都好緊張。如果你可以喺咁有限資源底下進行，你咪即管去做。OK， 冇問題。公司俾幾多資源，我好好咁利用。但我有一個要求，我想請翻志明翻嚟幫手。華捷炒咗嘅人唔會請翻，要請你咪自己請。好啊，我就自己請翻。